大家好，我係阿 Tom 啊。咁喺啱啱嘅7月，我就去咗濟州參加紅龍杯。咁今次嘅旅程咧大豐收啊！咁我就順利喺紅龍杯收穫咗3個獎杯。咁當中價值最高嘅係超級豪客賽嘅冠軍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一啲比較有趣嘅手牌同大家回顧翻。咁我當日咧就以 Chip Leader 嘅姿態咧進入 Final Table。咁當日嘅參賽人數咧係18個人，而3個人咧會進入前圈。咁雖然咧我係 Chip Leader，但係因為咧啱啱進入 Final Table 嘅時候咧，距離前圈咧都仲有一段距離，對手咧都唔會話感受到太大壓力，所以咧我一開頭咧都唔可以話用 Chip Leader 嘅姿態咧去俾對手太多嘅壓力啊。咁隨住對手咧陸續出局。咁去到咧剩翻6個人嘅時候，印尼嘅 Woody 攞到一副啤鐳，咁將一個越南對手嘅 Pair Jack 咧淘汰出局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大嘅 pot 啊。咁喺 Woody 咧順利奪得呢個彩池之後咧，佢就順勢成為新嘅 Chip Leader。咁佢攞到 Chip Leader 嘅位置之後咧，咁呢個時候咧場上剩翻5個對手。咁都開始接近前圈㗎啦。喺理論上咧，佢其實係可以開始向其他對手咧施展好大壓力。咁啱啱咧喺佢淘汰越南對手之後咧嘅下一鋪牌咧，我就喺大盲面對佢嘅細盲，我哋產生一個正面衝突。咁佢咧就揀咗黏細盲，咁我手上咧就攞到一副 Queen 3 off。咁喺經過2日嘅對戰咧，我覺得 Woody 咧唔算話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對手，唔會話做一啲好進取嘅行為。喺有位置嘅情況下咧，我就嘗試想去攻擊佢。咁喺呢個情況咧，我會揀一啲咧有高牌阻擋張嘅牌去攻擊佢，譬如一啲 Queen 2 off 啊、Queen 3 off 啊、King 2 off 啊呢啲牌嚟阻擋咗一啲高張。咁反而一啲 Queen 2 suited、Queen 3 suited 咧，我哋有一個好嘅翻後 equity 咧，咁我會揀去 check back。咁呢鋪咧，我攞到 Queen 3 off 咧，就揀咗去 open，佢好快就 fold 咗牌，然後咧佢開俾我睇，佢係 Jack 8 suited，係俾咗一個好大嘅訊息我。咁首先 Jack 8 suited 就係一個好好嘅牌去防守我對佢嘅攻擊。咁然後第二樣嘢，因為佢係 Chip Leader 嚟嘅，佢係可以好容易咁喺翻後咧實現到佢所有嘅權益。咁佢開咗呢副牌俾我睇咧，佢就係好簡單透露一個訊息，就係俾我聽，佢就係唔想同我玩，佢就係唔想搞波動。咁喺佢透露咗佢唔想同我搞波動嘅訊息之後咧，咁就令到我喺之後對住佢嘅幾鋪牌咧作出咗一啲調整。咁場上就剩翻5個對手啦。過咗幾鋪牌之後咧，我就喺細盲攞到 A10 suited。對住另一位中國嘅選手劉宇涵，咁佢就攞到 pair 3，咁我哋喺 P4 打晒，咁我就好彩中咗隻煙，就將佢打低咗。咁場上咧呢個時候咧就剩翻4個對手，咁都順帶一提，劉宇涵咧啱啱咧就贏得咗 KPC 主賽事嘅冠軍，咁都係國內一個好厲害嘅選手嚟嘅。咁隨住我贏咗呢鋪跑馬之後咧，咁我又贏咗好多籌碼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場上4個選手，咁籌碼分佈係咧，我翻去 Chip Leader 嘅位置，我有90個大盲。咁 Woody 咧就有50個大盲。咁場上仲有2個對手嘅，一個咧就係嚟自愛沙尼亞嘅白人選手。咁佢咧就同另外一位越南選手咧都係大概有20個大盲左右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嘅策略咧就會變得開始進取啊，因為佢哋開始有壓力啦，開始接近前圈喺一個 stone bubble 嘅位置。咁而最大壓力嗰2位咧就係白人選手同埋另外嗰位越南選手，因為佢哋2個咧都係得20個大盲，咁佢哋互相咧都希望對手出局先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理論上每當我細盲嘅時候咧，對住大盲嘅白人選手咧，其實我係可以不停去攻擊佢，因為呢個時候咧個壓力係非常之大。咁但係我哋發展嘅情況咧，就同我預期嘅有啲唔同喎。咁嚟到第一鋪牌咧，咁我細盲 BVB 對住佢，我係攞住 Jack 3 off 嘅。基於我嘅判斷，我覺得咧佢係好大壓力嘅。我其實任何2張牌我都可以去攻擊佢。Jack 3 off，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唔錯嘅 combo，因為我哋有一個高張嘅阻擋張，咁我揀咗佢去 open。
咁我認為呢個時候咧，我 open 大概2.5到3個大盲咧，已經可以俾到好大嘅壓力對手噶啦。情況同我諗嘅有啲唔同，我開 J3 off，對手 3 bet 我，咁基於我嘅判斷，我認為佢好大壓力，咁佢夠膽 3 bet 我，咁我 fold 俾佢啦。咁況且我又手上真係冇牌，手上揸嘅係一個 J3 off，咁好快咧又去到下一圈喎。咁我咧今次咧攞住嘅係6-7 off。我又係攞住同一個諗法，就係想俾壓力佢。咁我又開，咁佢咧又 3 bet 我，連續2圈 back to back 喺 BVB 嘅情況，我 open 佢又 3 bet 我。我開始感受到佢好似唔係好怕壓力喎，好似知道我呢個情況會係咁攻擊佢，佢反而嚟攻擊翻我。咁我就開始諗應該點樣去調整啦。咁啊，去到第3圈又係 BVB 嘅情況，今次我細盲攞到一副質素高嘅牌，King 10 off。咁啊，基於前面2鋪我連開2鋪，俾佢 3 bet 咗2鋪，咁我就諗佢好似係一個唔驚壓力嘅人。咁如果我再開 King 10 off 俾佢 3 bet 咧，我覺得咧就好嘥呢副牌嘅。咁我咧就轉變策略，我揀就唔去攻擊佢啦。我決定咧就同佢打翻後，咁我就黏咗呢副 King 10 off。咁佢又嚟喎，連續攻擊我，前面2鋪我 open。佢就 3 bet 我，今次我黏佢就直接開我4個大盲，想去俾壓力我。咁我已經預計到佢就係唔怕死嚟攻擊我啦。咁我揀咗黏呢副 King 10 off，我就揀去黏 call 呢4個大盲同佢打翻後。咁個 flop 嚟咗8-8-7兩隻梅花，咁我哋 King 10冇梅花。咁其實個 flop 咧都有啲唔舒服，而且個 pot 都開始大。咁我本身諗，如果我 check 佢 C bet 一個比較大少少嘅 sizing 咧，我都唔去同佢前打。個 pot 開始大，我去用 King high 冇梅花去浮佢咧，個成本我覺得有啲太高。咁但係意料之外就係佢個 flop 佢冇 C bet，佢揀咗去 check bet。咁個 turn 嚟咗隻梅花2，咁個情況越嚟越差。我 King 10冇梅花，我 check，咁然後佢又再 check。咁 River 咧就嚟咗一隻煙啊，咁我 check，咁佢就打咗個 half pot。咁我呢個時候咧就喺度分析佢究竟揸住咩牌。咁佢而家話俾我聽嘅故事咧就係佢係攞住 A high，咁個 flop A high 有 show down，佢唔打。個 turn A high 有 show down，繼續唔打。咁然後 River 總之即係煙，咁佢就衝出嚟 value bet。咁佢成個故事咧，佢其實就係講緊佢有煙嘅故事。咁即係而家係一半一半啦。佢一係有煙，一係冇煙。咁我連續對住佢3鋪。佢連續攻擊咗我3鋪 BVB，咁我腦裏邊得到嘅信息就係，首先佢係一個唔怕死嘅人，然後佢就係會揀去 attack chip leader 一個比較闊嘅 preferred range 嘅人。咁然後我亦都去諗佢嘅花錢策略，佢有啲咩煙佢會 open 咧？因為呢個時候咧，佢同另外一個越南對手咧。佢哋嘅籌碼量係比較接近、比較短嘅。如果佢去開一啲 A 細嘅 offsuit 啊，或者 A 細嘅 suited，面對我嘅 check jam，佢係好唔舒服。咁我認為佢開嘅煙咧，佢淨係可以有一啲大到可以 open，然後 call all in 嘅煙。咁我 King 10咧就擋咗佢一啲 A King 啊 A 10嘅牌。咁然後我諗，其實我 King high 面對佢打一個 half pot 係有一個足夠嘅賠率。去捉佢雞，而且佢係一個咁 aggressive 嘅人。咁最後經過我嘅判斷，我就揀咗用 King high 嚟捉雞。咁不出我所料啦，咁我 King high 捉雞嘅時候咧，佢就 show 出咗14 off 啊。咁都喺我意料之內啊。佢都係用一啲比較差嘅牌，行一啲比較 aggressive 嘅 line。咁然後咧，咁佢就好驚訝問我點解會咁樣 call。咁我都好直接同佢講啦，我就話你連續幾圈係咁攻擊我，咁我感覺到咧你翻前係比較有啲 over aggressive 咗少少。咁然後又去到另外一手牌啊 ，Woody 咧喺細盲開3個大盲，咁我喺大盲咧就係8-5 off。正常嚟講咧，呢副8-5 off，我覺得係唔應該去防守嘅。咁但係基於前面我同 Woody 打過幾鋪牌嘅 hand history 咧，我覺得我喺翻後好容易就可以睇到佢中牌定係唔中牌。然後佢唔中嘅時候，我好容易可以去攻擊佢，去搶佢。咁我就揀咗佢 call。咁個 flop 咧嚟咗 J 6-7兩隻葵線，咁我咧就有一個 open end 撚一隻葵線。
咁佢咧就 check，咁我認為咧我呢副牌咧係一個好好嘅牌去偷雞，而且有好多 turn 同埋 river 咧，我都可以持續去進攻去打走佢。例如咧出葵線，我都會繼續去偷雞咁樣。咁我打咗一個1/3嘅 sizing，佢就 check call。咁個 turn 嚟咗一隻10，即6、7、10咁蛇啊到咗。咁我咧就繼續進攻，打咗一個大概80% 嘅尺寸。咁佢係放棄咗佢嘅 pair 7，咁我咧就順利剔單咗呢個 pot。咁啊，局勢一路持續落去咧，咁去到一鋪牌咧 ，Woody 喺 UTG Open，咁啊面對越南對手咧推出 A10O 啊 all in 啊，咁 Woody 咧就順利用 A-Jig 跑贏，咁啊我同 Woody 同埋另外呢位白人選手咧就進入咗前圈啦。咁剩翻3個人嘅時候咧，就發生咗一鋪比較大嘅 pot。咁Woody 喺細盲黏，咁我哋攞到 A Queen off，係一副牌力已經足夠強去 open，然後再去 call 對手 all in 嘅牌。咁我 open 咗大概3.5個大盲嘅 sizing，Woody 跟。咁我牌面好靚啊，個 flop 嚟咗6。咁我 C bet 咗一個比較細嘅 sizing，大概2成左右。咁竟然咧，佢 check raise 咗。咁佢咧可以有啲單 pair 嘅牌去 check raise 啊，或者一啲可能佢亦都有 queen 嘅牌去 check raise 啊。咁佢都有機會係偷雞嘅，譬如10J 呢啲擋咗一啲撚到10鐳啊、J 鐳呢啲 combo 嘅牌啊，有一啲後門花咗後門蛇咗嘅 equity，咁10J suited 啊、10King suited 啊呢啲牌咧都係一啲好嘅 combo 去做 check raise 偷雞。咁我攞住 A 鐳咧，咁我就決定跟去留住佢嘅偷雞牌喺度，同埋咧一啲單 pair 嘅牌喺度。咁如果佢有鐳咧，我哋喺後邊咧點樣都可以同佢打晒嘅。咁我揀咗跟。咁我 turn 咧嚟咗隻9啊，多咗個後門花咗。咁佢 check，我就想咧令佢一啲 medium hand 啊，一啲單 pair 嘅牌啊，一啲 high card 嘅牌咧好難受。咁我就揀咗打一個比較細嘅 sizing，我打咗2成。咁佢咧經過一番考量咧，咁佢攞住嘅係 pair 5啊，咁佢就放棄咗。咁過咗幾圈之後咧 ，Woody King 10同埋另外一位白人選手嘅 King Jack suit 咧就喺 pre-flop 打晒。咁 King 10喺河牌順利擊中咗隻10，咁啊將白人選手踢出局之後咧，咁我就同 Woody 咧順利進入 heads up 階段。咁我哋 heads up 咧，亦都唔係話打咗好耐，咁當中咧都冇話產生啲咩激烈嘅火花。咁當中比較特別嘅一鋪咧，就係我用7-4 off 去偷咗一鋪雞。咁當時咧 Woody 就喺 button open A7 off，我就揀咗用7-4 off 去防守。個 flop 嚟咗30J，我哋大家都冇打。咁我 turn 嚟咗隻階磚6，咁我 pick up 咗一個吉 shot 嘅 equity，咁我感覺上 Woody 咧係比較直接啲嘅一個對手啊。咁當佢有牌咧，佢會多數揀去直接去攻擊。咁我見佢個 flop 冇打咧，我就感覺上佢應該就唔中，咁我就揀咗用呢個吉 shot 嚟攻擊。咁我個 turn 打一個比較細嘅 sizing 咧，佢 call。咁個 river 咧嚟咗一隻階磚10啊，後門花都到咗。咁我喺 river 再打咧，可以扮到有10有 J 同埋有花嘅組合，咁我就揀咗打一個比較大嘅 sizing 咧，咁順利咧偷走咗佢嘅 A high。咁嚟到最後一鋪牌，我 open A King suited，咁 Woody 咧就推出 A Jack 啊，推出 all in，咁我哋喺 pre-flop 就打晒。咁啊好驚險啊，個 flop 嚟咗一隻 Jack，咁我剩翻 King 同埋後門蛇、後門花嘅出路。咁我 turn 嚟咗隻紅心啊，增加咗我後門花嘅可能性。咁 river 我就順利擊中紅心，咁啊中咗 A high 花，咁啊順利贏得今次紅龍杯超級豪客賽嘅冠軍。咁我喺今屆紅龍杯咧順利收穫咗3個獎杯啊！除此之外咧，我仲攞到咗一個快速賽嘅獎杯，同埋一個 Nine Games 嘅混合賽事嘅獎杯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咁我都會繼續努力去參加唔同嘅比賽，然後分享我比賽嘅過程同埋手牌俾大家。多謝大家支持。